立八村其實見到你喺過終點之後都有好振奮、令人振奮嘅場面，其實你嗰陣時嗰個心情係點樣？可以講下出嚟咧？因為馬主今日生日，潘醫生佢今日生日，咁大家都好期望呢一日嘅來臨啦。佢嚟緊隻哈羅威又跑，跟住都係跑同一場啦。咁希望我哋都係可以全力爭勝啦。咁到最後跟足晒練馬師 Cody 佢嗰個嘅指示去做啦，都係全程跟住後邊跟住潘隊或者顧問，如果馬上就等佢走啦。咁去到中間個形勢亦都好好，潘隊都帶到我上去啦。咁直路嗰個佢拉出嚟衝個追勢好好啦，隻馬開開鬥心。咁再次多謝馬主同埋練馬師佢哋嗰個嘅支持啦。尤其是今日其實個檔位就唔係話咁理想，11檔，但係其實呢個檔位其實係咪對呢匹後上馬嚟講，其實真係唔係話需要太介懷？本身抽11檔都有啲擔心，因為始終跑馬地11檔都幾難應付啦。不過隻馬就佢個適應力都好強，咁今日同埋內欄個場地睇落都唔係咁好啦。咁可能11檔都係一個好嘅檔位啦，對佢嚟講。八村都可以話係你嘅私家馬，由佢可以話喺上手嚟招精馬房以嚟到而家跑12次，大部分嘅出賽都係由你自己去策騎出嚟。你對呢匹馬有啲嘅情結係點樣嘅咧？其實一切都好有緣分嘅。咁本身一開頭隻馬喺從化嗰陣時試習咁黎兆星揾我試啦。咁機緣巧合之下就認識咗馬主，咁馬主同我都幾有緣分，咁一路都合作都有幾好嘅成績啦。咁呢個真係好難得。中間其實佢見過比潘頓跑，係咪其實都馬主大力係即係同練馬師游說俾翻你跑嘅？馬主都係一路都上過跑嘅，不過我嗰次又咁啱停咗，咁變咗換咗潘頓騎。咁之後咁有啲機會考之後都擺翻喺我俾翻我跑啦。都而家有嗰個好嘅成績，都大家都好振奮。預祝立八村喺季內或者下季再創新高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